地啊！咩車逼就唔好咯。好重啊！架車仲好攰啊！個咩？點啊？啊？啊？咩老母啊？咩你老豆啊？好殘住我啊！邊個仆街啊？啊？點啊？我落車啦！我你真係笨車。落車啊！嚇？你去邊嚟㗎？我去你屋企啊！ OK，你同我行啊。好啊！ OK，不知所謂，同我行半個鐘咧。喺度揾樣真係。喺邊啊，大哥？喺邊？喺邊？我屎忽鬼嘈啊！我而家去緊落馬洲。係啊。點？係。點啊？佢話冚家鏟攞兩袋嘢插落我肩度，我叫佢唔好插，開屎忽鬼埋串我。係啊。係我串你定係串我啫？講清楚啦，啲嘢係邊個㗎？係我㗎，嗰啲係邊個㗎？係你㗎。係我，你做咩插落去啊？咁我講嗱，我叫你唔好插，咁想點啊？我冇攞使唔使請你啊？我冇攞俾你咩？你咁唔講咩？啊？啊？佢屎忽鬼嚟㗎呢個阿燦啊！不知所謂，扎啲嘢唔啱佢，仲專登攞兩嚿嘢埋坐喺我隔離個屎忽鬼啊！咁黑仔坐緊，你真係奇怪喎。呢個係你嘅位係咪啊？梗係。好啊。喂。屌，係咪你老豆啊？呢個？定係你兄弟啊！兄弟啊？原理咧就係咧，我個角度，我做市民，成個角度因為架車病，係啊，咁樣我唔係我你我點講啊？斟杯茶仲未講啊？唔使啊，呢個我炸我啲嘢咁使唔使啊？買架車唔逼，咁我覺得係今年兩代嘢都係好用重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啊，冚家鏟我叫佢拎我啲嘢啫，得幾撚寸啊？企穩我都明，我都明嘅，我都明嘅，唔緊要啦，大家一人少去啦，大家都係係啦，打收先得㗎啦，係啦，有時啲嘢就我明嘅，我都好鬧交嘅，但係我因為我覺得兩架車，譬如你話跟蹤啦，人頂人咧，其實我都唔介意，都唔中意啊，不過都會即係每樣方面，但係真係架車咁公當，響度入位又有，係咪先？你擺落地下都得㗎，你個膠袋嚟㗎。因為咧嗱，你要睇翻你你做咩要擺落嚟？睇翻個角度嚟講，你答我。我聽佢講，係啦，你睇翻個角度嚟講，我係知你錯嘅。而家我老婆，我知啊，我知佢係你老婆啊，我睇唔出咩個死蠢啊！或者係咁蠢啊？哎呀，唔好